今日我要同兩個亂嚟嘅 friend 整杜拜朱古力，究竟結果會係點嘅咧？好得我隻仔。今日我哋就要嚟整杜拜朱古力，嚟一次。冇人會食埋個防腐劑。疏突咗，要同兩個 friend 仔咧一齊嚟整呢個嘅杜拜朱古力，講唔講？好啦，咁我哋試一試開始整。好食，走開始咗。不過我哋要首先去尋找呢個食譜先。自己唔識揾㗎。咁咪而家咪揾緊咯。1麥的好幾百，1塊這樣的杜拜巧克力，300克的杜拜巧克力完全融化，然後倒進模具裡面，邊邊角角都要。好，咁首先我哋要準備一個朱古力，我哋就用咗呢個明治嘅朱古力。整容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有呢個模具，即係有呢個朱古力，我哋之後就整用啲朱古力倒入去。OK， 而家即刻開始整啦 ，Let's go！ 要食嘅呢個。好啦。而家整朱古力，我哋一整用啲朱古力 ，Let's go！Push！ 影我搽佢，唔係我先揾到個開口先。揾唔到啊！靠點？你要拆包裝都要拆開，唔使就咁用埋佢啦。我哋而家落去用。拆掉。好亂啊！根本就唔係整緊嘢。拆晒咯。全部啊兩盒啊！全拆喎，咁都就食一塊㗎。速度。唉，鬥快！我已經完成咗10粒啦。唔使搶。冷靜少少啦，我都唔知邊啲係拆咗，邊啲係冇拆㗎啦而家。呢啲未拆㗎，全部都。咁我而家都係要加快少少呢個拆嘅速度嘅。緩慢。你都唔使整下食紫菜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就要將一啲朱古力咧去倒呢度，因為嗰個杜拜朱古力係有少少花紋，我哋就用白朱古力整少少花紋。洗咗呢個先啱跌咗落地下。咁樣揈啲顏料，係我哋而家就要做呢個步驟。Let's go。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整呢個嘅朱古力。白朱古力。係，就咁啦。之後微波爐，唔係朱古力放微波爐入邊。爆啦！點樣整啊？呢啲啊太大笪啦！你好啦，你跟住塗隨機，加啲開心果醬落去。哦，好香喎！臭又唔通？哇！差唔多。哇！變態啊呢條！有味道。哦，唉，呢條啊，整一個濃度高啲嘅。夠啦，夠晒啦，太多啦，成層都係嗰啲咩啦。你見唔到朱古力嘅色㗎啦，跟住下一個跳咗你。夠啦，下一步。人哋嗰啲係咁嘅，我哋嗰啲係咁嘅，好核突啊！成隻屎咁啦已經，要刮嗰啲線出嚟。我知，你講嚟。太嚴重啦！已經全部同一隻色啦，冇晒白朱古力嘅元素啊！哇，好香啊！點解要咁做啊？冇腦喎呢咁條。我都要慢慢加入去㗎。廚房，開火！攪入佢。我哋務必係最細火，因為唔係啲朱古力係確實會臭晒嘅。俾你攪拌。你唔使咁急嘅。緩慢。係要緩慢。係啊，真係要緩慢啊，唔係佢會分離。睇下有冇牛油先，係冇牛油。唔會加芝士落朱古力度嘅，好搞。再加入晒佢。
差唔多。差唔多。咁樣好似個咁樣好似好啲喎，平均啲喎點？哇好，見面呢個係專業大廚嘅做法。個點啊？咁又點啊？倒轉佢啦，你已經。倒轉。我都要薄啲嘅，太厚都厚唔到啲咩嘅。黐住。好啦，完美啊！拎入雪櫃擺20分鐘。雪櫃進入雪櫃 ，Let's go。 20分鐘。擺佢20分鐘。然之後我哋就要用到呢個開心果醬，同埋用到麵包絲。但係屋企有冇牛油啊？牛油咯。油都得嘅。唔會用橄欖油㗎，購買。我哋而家要落去買牛油。唉，整下朱古力乾包算好啦，呢啲。麵包師啊？麵包絲攞出嚟。麵包師傅喎，點做啊？而家我哋依家要切少少落嚟咯。你講我哋要整幾多麵包絲啊？呢個好似唔夠喎呢度。我而家要炒呢個麵包絲 ，Let's go。咁我哋就攞一個黏煲去炒佢，呢個睇落就好正嘅。之後我哋用啱啱買嘅牛油切開。哇！就嚟用晒啦，可以切開，切掉。切幾多啊？加入。炒掉。哇！好似係有啲正嘅，不過但係炒又好似好少咁嘅。好似有啲少。好似好少喎。睇住啦。剪開嚟。聽落佢一個好酥脆嘅聲音。哇，係好酥脆喎，已經。好啦，搞掂。加入開心果。哇，好靚喎，炒得。唔知加幾多就加咁多。我覺得太少。我都係。黑黃撈亂，唉，好似啲西蘭花咁。好似啲草啊！完美。打開。攞翻啱啱嗰個，唔喺呢度你啊！係咪疏㗎？有啲完美。哇，有少少完美喎，係完美咁樣。係完美到你冇得再完美㗎咯。幾可愛喎！唉，穿咗窿啊！呢度冇嘢啊，都冇。冇翻。開蓋。得啦已經。得啦。咁你都可以直接加入佢嘅。靚。完美，好完美。虞美人。西蘭花嚟嘅你已經係。搞掂。嗰啲白朱古力應該係嗰個香味係會濃郁少少。Next。完美。買啦！操！哇！有少少正喎，其實。完美人啊！完美喎。有啲啱啱鋪平佢之後，上面要再鋪一層朱古力噶嘛。嚇係㗎，係喎。係啦。你有冇腦㗎你？我有㗎。哇，好完美喎！要件都係啲朱古力。邊度啊？行，完美。熊加入啱啱嘅巧克，好香喎朱古力。係咪加啲呢啲入去？冇用啊！加呢啲咯，咁先唔會爛啊！你加啲防腐劑嘅，唔係佢會腐爛。唔會好似你啱啱咁樣食防腐劑嘅。杜拜朱古力，嚟一次。係時候到我鋪平。哇！創世嘅鋪平嘅技術係有少勁喎。係少少鋪平喎。喂，差唔多啦，就咁啦。完美度係好高呢個圓洞咧，哇！呢個完美度係好高㗎。係好似軍訓嗰啲皮咁。到我熬冬，奧冬。係軟㗎，係啊，我嚟。呢個都係軟㗎，你有冇腦㗎？咁我軟咪硬咯。Nice。完美。送入雪櫃，就咁差唔多。
2,000 years later. 我哋而家洗手，準備去攞朱古力出嚟。哇，係好完美喎，凍得完美到冇得再完美到冇得再完美呢個係。好啦，我而家要將佢拆開啦。哇 ！Oh my god！ Chanel。睇我啲花紋。我哋嘅花紋係好靚啊！哇，超靚喎！哇，嚟啦！好可愛喎！係真係好勁。森林版杜拜朱古力，超嬲你我。杜拜朱古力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我哋試食啦，試食。其實係有少少可愛嘅杜拜朱古力，都冇味啊，似唔似啊？我覺得有啲似，係似啊。我哋今次嘅挑戰係成功嘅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詳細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。如果你哋想整咧，就冇睇呢條片，因為呢條片唔係教你整嘅。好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超級完美。